今日係我第一日錄 YouTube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屋企個牆啊。人大咗咧，真係有好多嘢咧係唔知點講，即係咧好多嘢咧好想分享，但係發現唔知點講啦，或者啲心理學好興就係話冇人鍾意同啲負面嘅人一齊㗎。你要同啲正面嘅人一齊，你先會成個正面嘅人。但係有時咧都好難平衡到啊！咁究竟係要接納自己嘅負面啦，定係要做一個正面嘅人呢？咁如果你本身係一個負面嘅人，又點樣變成一個正面嘅人呢？係咯，唔知大家知唔知我講緊乜嘢？完，今日係我第一個 YouTube，希望大家多多指教。